我哋促請政府咧係全面檢討翻現時嘅保育政策，同埋喺呢個地政規劃嘅政策，希望可以堵塞現時嘅漏洞，係盡快咧就保護翻呢個西灣咁有地質價值嘅地方嚇。咁我希望大家傳媒亦都幫手去宣傳呢個咁嘅破壞嘅。喺香港嘅地貌嚟睇咧，呢一個地方嗰個價值咧喺香港嚟講都有幾重要。其實如果你係全面咁睇，因為呢個咧係一個整體一個係河流嘅系統嚟㗎。咁如果由翻我哋上邊呢個西貢昂坪個高原啦，咁加上呢個雙鹿石澗流落嚟，咁係呢個海一路出去海呢邊咧，咁係整個係好難得一個咁完整嘅河流嘅系統咯。咁而加上周圍嘅環境係咁靚，咁同埋我哋西貢本身嚟講咧，我哋西貢郊野公園係最多呢個海岸線同埋呢個海岸地貌嘅地方嚟㗎。咁我哋應該係整體嚟睇，就唔係單獨西灣，其實加埋譬如鹹田灣啦，我哋成日都話呢個大浪四灣加埋嚟睇咧，你會變咗係我哋嘅獨特嘅景色咯。咁如果你其中一笪地方係破壞咗嘅話，咁即係好似我哋山咗嘅嗱，你喺某一度，我哋全山度就唔夠完整咯。咁啊，Cindy你嚟到現場見到個破壞係點樣嘅情況？其實如果你睇翻我哋以前啲相，好啊，我哋睇翻以前啲相嘅話咧，其實呢個就係雙鹿石澗嗰個出口嗰陣時候咧，係一個係好靚嘅全部係綠色，冇呢啲咁嘅好似嗱呢頭一個全部破壞晒嗰啲鏟晒泥啦。咁如果係咁樣你再想像翻而家係鏟晒泥土之後咧，再起翻一啲我唔知道將會起啲乜嘢嘢啦。咁對整個環境嚟講咧，都會係一個完全唔同自然吻合嘅建築咯。其實有冇同政府部門？或者行翻先好啊。有冇同政府嗰邊傾過啊？我哋上個禮拜三同埋其他環保團體咧，就向特首同埋啲局長環境局局長咧去請願翻。咁佢哋嚟緊星期三，我哋亦都希望咧可以同佢哋係傾翻，究竟可以喺呢一度有啲咩地方，有咩方法可以保護翻呢個地方啦。咁同埋嚟緊最主要就話，除咗西灣之外，其實我哋香港有好多地方咧，就因為呢個政策嘅漏洞咧，會容許係好多發展就冇人去監管嘅。咁我哋希望喺嗰個政策嗰方面呢，係全面盡快咁樣檢討，咁變咗咧就香港嚟講係可以保育到其他一啲暫時未受破壞嘅地方。可唔可以講下即係頭先講政策嗰度話要檢討啦？其實係可唔可以具體少少係咩政策？其實最主要嘅政策咧就係話規劃嘅政策啦，同埋地政處佢哋自己本身而家執法嗰方面，因為以前有好多地方面咧個地契係好含糊嘅，咁亦都冇係講緊一啲地方係容唔容許去發展。咁如果譬如話可以近翻一啲郊野公園係極有價值嘅地方嗰陣時候，我哋係咪應該可以將佢規劃咗係唔可以容許有任何發展呢？咁呢個係我哋希望政府可以重視翻嘅。咁而地政處啲亦都係因為有好多地方佢哋可能發現有一啲違法嘅發展，但係佢哋亦都冇去積極咁執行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咁變咗破壞咗之後，再恢復翻原來嘅面貌，亦都做唔到啦。咁而家現時譬如話係郊野公園規例亦都係好較為輕嗰個刑罰係好輕嘅。咁譬如每違反咗法例之後，只係罰2000蚊。咁如果繼續做咧，就每一日係100蚊。咁呢個刑罰太輕，亦都起唔到任何阻嚇作用咯。咁我哋希望喺個執法同埋立法嗰方面咧，係盡量係完整翻。咁亦都要靠一個統籌嘅部門去做，因為如果你冇一個好統籌嘅話咧，就各自政府部門為政嘅話，咁個有好多時呢個譬如地政處有好多例子都話冇問題，咁但係規劃處原來咪係犯法嘅咁大家都互相唔吻合，都唔知跟嘅邊個好，咁所以我哋亦都希望有個統籌嘅跨部門嘅統籌咯，咁希望喺一個嘅較為完整全面嘅發展。之前麻煩你可唔可以簡單講一次呢個地段重要嘅地方，同埋你覺得政府應該點樣對待？呢個地段其實我哋係喺整個景觀嚟講咧，呢個係我哋屬於西貢係後花園咯。咁加上就話最主要係一個整個河流嘅系統嚟㗎，上邊係有呢個高原啦。咁個河流咧係一個流落嚟嗰陣時候咧係好難得見到係好完整嘅河流嘅系統。咁出到嚟咧就有個係我哋叫潟湖，即係近時咧係可能因為嗰個堆砌咗啲泥土或者係啲沙啦，咁而家遺留翻落嚟一啲係嘅水嘅潟湖。咁而出邊咧係一個好靚嘅海灘。咁整個系統咧唔係咁多地方都有咯。
咁加埋就係頭先講翻就話連埋其他地方個景觀，即係成個西貢呢啲灣咧係唔係咁多地方都有咁靚嘅海灣，咁所以變咗對於個整個西貢嘅環境係好重要嘅。想問翻咧，即係嗰條河咁樣流落嚟啦，而家做啲咁嘅工程，對於個生態係即係有冇啲咩嘅影響？其實會有影響嘅，因為你其實一剷晒啲地方嘅話，佢本身原先有嗰啲生態，咁呢度本身嚟講我哋以前未有刻意去研究翻嗰個生態點啦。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各位記者朋友都見到嘅話，呢度全部剷晒啲爛地，如果呢度本身亦都有啲植物啦，或者係佢本身有啲係魚啊，或者係其他生態嘅動物嘅話咧，咁都會完全冇晒啦，係咪？咁佢亦都要喺度繼續生存嘅話，都唔可以咯。咁對於河嗰個流向啊？咁你而家因為你起咗喺度，你唔即係直情將條河堵塞咗，咁佢變咗佢個出口都冇咗咯，係嘛？咁你係即係其實將呢個整個地方咧係全部圍住晒，咁佢可能嗰個河道亦都會有到受到影響。會唔會要求政府促請翻原本發展商咧去恢復翻呢度個地貌嘅？咁我諗要恢復翻咧，我哋成日都講地貌岩石，點解你破壞咗就唔可以恢復翻？因為你要恢復翻係唔可以翻以前個樣咯，不只係話點樣可以希望係保留翻依笪地方，唔係變咗做一個私人嘅發展，係一啲譬如可能別墅啊，或者大廈啊，或者任何一啲譬如骨灰牆啊呢啲，係我哋唔願意見到依笪地方變成咁嘅樣。咁你話要翻以前個樣咧，我諗我哋都係好困難。所以點解希望政府各部門係喺未有任何破壞之前咧，都採取行動，咁變咗就唔會係有呢個咁嘅現象再出現到啦。好啊，唔該晒。唔使。係咪三除咗你哋係有邊個團體去？我哋其實咧就係我哋會同埋其他環保團體，包括長春社啦，係呢個開嗰啲係啊。係啦，冇錯啦。政府咗未？政府暫時未肯定嘅，我哋係佢哋安排緊。係啦，係安排緊同佢哋見面。咁但係我哋就會喺希望可以盡快，因為呢個動作係刻不容緩咯。咁我哋希望咧盡快同佢哋傾到係點樣可以保護翻呢個地方。